成嗰個道具。係咪見波話嘅啫？嚇？冇啊！啊唔係，呢一 part 係佢出場。反而 MJ 話唔到係我諗唔到嘅啫，因為 G 字對我嚟講太敏感，唔知點畫。係咪敏感？咦？你識畫畫喎？真係。係啊，好勁啊！畫最靚嘅畫。邊個？我。係啊，我係好中意畫畫嘅。What's G for you 嗰啲個嘢？你叫 MG 咯。I'm MJ. I'm MG. OK. Yes. 呢個咪係咯，好肌肉酸喎。你係咪諗住 G for strong 啊？即係調翻轉 G 嘅尾。What's G for you？呢隻係怪物嚟嘅，呢隻係。但係幾似你喎？好似你嘅性格。OK 嘅，但係我簽下名先啦。有得 Superman G。如果有好多。有啊，一定啦。知啦。識得邊啲咪又係嗰啲咩？花一係今日即係叫做 concept， 嗰隻手臂唔係好識影相，但係呢部機咧，我覺得個款實在太有型，即係唔係好啱我，但係我中意啲有型嘢啦。即係我覺得影完簡單之後就咁睇翻咧，啲即係非常之 detail 啦，同埋啲 sharp 咯，啲顏色，咁所以我好中意呢部機，想翻去慢慢研究下先。其實係代表緊乜嘢？冇意思，我唔需要代表啲咩。OK。即係藝術嘅創作。冇錯啊。喂，你唔好俾介唔介意？你唔好俾我住啦。我冇手機。電話。哇，OK 啊。依家咪係咯，依家啱晒。咁或者同埋阿 Marco H 咧，尋日就開解咗我，就話你做藝人應該影